傻傻地。又開始啦！啊！唔係開始好痛啊！媽咪佢打我啊！咁你先出手嘅，我最我竟然出手冇打過你。你又出手嘅，我最媽咪佢碌棍毆我啊！你先出手嘅。你出手先㗎，我有鬼打過你啊！我想錄低你。媽咪瞓着咗，你媽咪聽唔到。媽咪聽唔到你就可以打我㗎啦。係。你行開，一腳踹開啊！你嚟讓我，你嚟讓我，你讓我，你讓我。OK。我裝翻可以再打你啦。你吔招。我中意就可以繼續打你啦。好痛㗎，冇啊！媽咪。小飛機。媽咪佢打我啦。小飛機。你今鋪大領落啦！陽光啫喎，啱啱就瞓住咗，冇咩喎。你做乜掟嘅嘢過嚟啊？你掟到我啦？唔係啊，爸 B 先，企好，爸 B 先出手嘅，我就出手嘅。我有鬼出個手啊！你有出手。我錄住個視頻一隻。企好。做咩掟嘢啊？同你掟過嚟㗎？我問你，爸 B 有冇打你？有。爸 B 錄住視頻啊！你有冇講大話？爸 B 有冇打你？有。企好。冇搞咗。講大話，我罰你罰得仲犀利。爸 B 有冇打你？有。冇打過你，你冇屈我。我錄住視頻㗎。姑娘啦，睇睇。我一陣睇視頻，如果爸 B 冇打到你打爸 B 嘅話，你今晚咧瞓覺我沒收你部 iPad。有。冇打我。咁做咩要講大話？企好。唔企咗啦！咁大聲做咩啊？唔企咗，唔企咗。做咩要講大話？做咩要講大話？因為我想要爸 B。企好。我想要爸 B 俾鬧，我想俾爸 B 俾鬧，所以先講呢啲嘅。企好，咪喐嚟喐去。咪企嗰度咯。爸 B 冇打你，咁你做咩要打爸 B 啊？做咩掟嘢啊？你掟埋落嚟我度。咁佢啱啱要整我，要用個踢我。冇踢你，有。冇整你，你冇有踢人哋。你冇屈我。嗰個陣間俾媽咪睇睇，有踢。我錄住視頻，我冇踢到你㗎。有。你自己個懶叻啫你，抵死俾媽咪鬧，抵你死俾媽咪鬧。咁依家邊個唔啱啊？我。唔啱要做咩啊？同埋要講媽咪對唔住。冇再掟嘢，冇再打爸 B。咪同我講對唔住咩？我窒到媽咪喎，你用窒到。你打我，你同我講對唔住，你企好，你企好先，媽咪你叫翻企好先。做咩啊？都未講完我，企翻嗰度。抵死！兩個以後都唔可以打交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我知道。包爸 B。唔制，我唔包你。